咁咧而家佢就擺緊啲葱落去啦，咁就一嚿一嚿咁擺，中間嗰嚿咧就肥牛嘅脂肪就攞嚟起鑊嘅，咁佢整整下咧又走咗去，然後走咗過嚟呢邊。掛熱氣嘅路如果突然間。唔係，其實佢煎咗之後咧，咁上下咧，佢就其實會擺啲湯落去㗎啦。唔係啲熱，呢個已經熱咗氣嚟嘅。嗰嚿叫牛油啊。咁仲有一個日本小姐啦。都有水㗎啦。哇！佢冇呢個抽油煙機得唔得㗎咁樣？哇！熟晒啦啲牛。我都要影下人哋個樣㗎，我唔可以就咁影住人嘅手咁樣，我冇禮貌嘅。佢又要走過嚟啦。好忙。究竟冇位擺得晒嘅咧？咁咪係咁擺啲嘢落去喎，實在唔知究竟摁晒啦咁樣。不過咧，佢哋呢啲牛咧係就好似頭先打啫嗰啲嘅，一定要煮到好鬼熟。我都話會淋啲汁落去㗎。好，又嚟過啦。好忙啦，喺度。ね。はい、行ったり来たり行ったり来たり。はい。One, two, two. はいはい。はい。あと最後ね。ここお豆腐もはい。で卵生卵割りほぐしてこれを食べます。私はね。はい。はい。はいどうぞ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。